Hello，大家好啊！好耐冇見，依家就喺台山台城呢度。今日就同大家一齊去懷舊下，去睇一睇依家台城嘅狀況係點樣。我相信有好多人應該即係冇返過嚟台山好耐啦，應該。今日咧就同大家一齊去懷舊一下，睇一睇依家嘅台山同以前係有咩分別。如果你哋係見到有邊啲你熟悉嘅地方啊，或者同埋有啲咩唔同嘅，咁可以留言區分享下。依家呢度咧就係新寧市場，南門呢邊嘅新寧市場。你睇依家嘅台山嘅變化咧係好大，我唔知你哋通過呢個視頻入邊睇唔睇得出嚟。佢喺呢邊出去咧就係去南門，翻去涌撈豆山嗰邊嘅方向。咁我依家咧就喺呢度直去啦，入到去台城嘅舊區。行一行，依家喺台山呢邊台城呢度好多呢啲電動車，真係我都開咗有幾日㗎啦。一開頭咧嗰時咧都有少少驚驚地嘅，真係。電動車多，汽車又多。你話依家叫我攞部汽車喺台城入邊開咧，可能我都有少少驚驚地，即係唔似話喺美國嗰邊開車咁樣，車比較少啲啦，同埋唔會話見到有咁多呢啲，基本上可以講係冇啊。即係喺街入邊咧，你係除咗嗰啲送外賣嗰啲嘅電單車或者剩嗰啲啦。咁都會好少話見到有啲摩托啊，成喺市區入邊。車厘屋呢間嘢好似好耐喺呢度咯，已經。哇！真係驚驚地啊！太多呢啲車，電動車。前面那裡就是南門橋，南門橋係咪南門橋嚟？好似係叫做南門橋。人过马路，请走斑马
线，看信号灯通行，抬头看路保安全，莫过马路低头族。我發覺咧，佢嗰啲即係行人過馬路嗰啲燈咧，佢如果係一閃係綠燈閃嗰時咧，好快就會停㗎啦。應該係閃佢幾秒就停，所以咧一見佢閃咧，基本上就可以唔好過啦。如果係話你好多年都冇翻到嚟咧，咁你翻到嚟肯定會覺得個變化好大。呢條係南門路。佢依家係咩？又唔係落班時間啦，點解咁多車？喺好多路咧，路邊都會見到呢啲咧，即係嗰啲車位啊，專門咧係劃分咗俾嗰啲呢啲電動車啊、電單車呢啲停嘅地方。城區嘅住宅，4層、5層、6層。呢幾日咧喺台山呢邊啊，比較啲天氣比較濕滯，即係好似個天呢幾日都係咁，又落雨啦，又陰陰地咁樣啦。農業銀行。
台山市義建集團，義建。嗱，嗰度去咧就去人工湖。呢啲屋咧，基本上呢啲就都係保持原來嘅樣嘅，係點樣就點樣啦。我唔知佢外牆咧係咪即係粉刷過定係點樣咧？我琴晚咧晚黑入嚟行咗一圈，即係啲夜景都幾靚下。南門五巷，感覺咧呢邊咧呢啲店鋪依家冇咩人氣，好似係嘛？即係呢個地段好似即係唔係話人哋嚟行街嘅地段，只不過開車路過，所以睇到呢邊啲屋，感覺係有啲人就係住喺呢度，順便做下生意啊！即係唔係主要攞嚟揾食嘅地方，感覺係。同埋可以話消磨下時間咁樣。見唔見到呢條街最入邊嗰度嗰間叫做13層啊？13層
我記得好似以前係咁嗌，睇一睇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好似係13啦，連埋個頂嗰一橛。唔知依家係屬於即係屬於咩嘅形式嘅情況？以前係酒店啦，以前。重慶麵館，喂！依家即係會發覺好多嗰啲咧，外省嗰啲有啲咁嘅咩店鋪嗰啲食嗰啲咧，以前冇咁多呢啲，即係以前基本上都係廣東特色嗰啲啦，係嘛？哇！頂佢呢部車 ，Holy！ OK， 睇下往邊邊去先。呢邊去咧就去正市街，或者我直行啦，或者天門的很涼。我喺呢度睇下呢啲舊嘅建築，舊建築。哦，我後邊呢度咧，呢間係好似係色色婚紗啊嘛。色色唔係台港創意影樓，好多年嘅呢間嘢喺呢度。呢邊應該係電腦城，基本上全部都係電腦方面嘅嘢喺度。
我印象中都係好耐，有咗好耐。依家就嚟到天嶺呢度啦。你睇，周圍咧都呢度都可以停呢啲電單車嘅，所以咧如果係有電單車、電動車咧，就可以開過嚟揾個地方停低再去行。呢間天嶺咧係咪以前好似係文化宮係咪？好似文化宮定係少年宮啊？唔記得咗。你攞嘢唔好藏，攞乜嘢？攞奶。哦，我啱行過嚟呢條咧係通濟路，啱啦啱啦。呢度直去咧就係通濟個橋，通濟橋，yeah。我依家或者行下呢度入去，定係行邊度咧？有少少冇啦，都係行通濟路啦，喺呢度直去。哦，原來可能我之前去過嗰間 KTV 喺呢度，應該係。依家呢條街咧係可以講話係咪最旺嘅定係點樣？我知道琴晚喺呢度咧行咗下，嗰邊好多咧都係嗰啲飲嘢嗰啲店鋪，同埋咧喺街嗰度有人擺攤啊咁樣。或者睇下邊日晚黑咧出嚟睇一睇，錄翻輯視頻咁樣。係咯，依家咁樣睇一睇，呢度直去咧就可以去到步行街嗰度。天成港呢度，其實呢啲名對於我嚟講好似有少少陌生。哇！呢啲煲仔飯店咧，仲喺度，開咗好多年好似。講咩啊？西
西門墟啊，西門墟嗰個牌坊咧，以前就即係我記得我印象中以前係冇嘅，咁唔知佢邊一年起出嚟嘅呢度。如果係有朋友知嘅話，可以留言評論區咧講聲。怡康路呢條街咧，我印象中以前喺呢度好似修補衫啊，好似係啊嗰度有間，即係改衫整改褲腳啊、褲頭啊嗰啲，好似係去到嗰度整好似。哦，嗰間色色婚紗喺呢度。哇！呢間嘢都開咗好多年。依家行過去通濟橋嗰度睇一睇，控大橋。台山體育館喺嗰邊，或者一陣轉過去嗰邊睇一睇。
好，依家嚟到通濟橋呢度。通濟塔聽講依家話即係開通咗，可以上去上面觀光，好似聽講好似係5蚊嘅費用個門票定係點樣？過嚟紅大河嘅阿個塱，行前邊嘅線呢，Nakhlat呢邊啲天氣就係咁樣。就係咁睇一睇，依家就喺通濟橋上邊。過嚟呢邊就係城西啦，城西。咁我就唔去城西嗰邊啦，喺前面呢度轉翻去對面馬路嗰邊，轉去嗰個體育館、體育廣場、體育館嗰邊睇一睇。我走嗰邊，唔好咁快轉燈啊，大佬啊！係啦，哇，好快！呢度入去咧，提醒您，紅燈停，綠燈行，不闖不搶，保安寧。地王廣場好似一樣係冇咩人氣。慢慢開。哎呀，前面有冇斑馬線可以過啊？其實河濱中路。
對面就係地王廣場啦。可能真係都係一樣係冇咩人去嗰邊。你睇下，即係好破舊、好陳舊嗰啲建築，依家好似應該都係冇咩點維修啊嗰啲。台城第一小學，正賢體育訓練館。啊，好耐冇嚟呢度啦！喺呢度有一排呢啲運動器材，幾好啊！得閒喺呢度咁運動下。呢度有冇同你哋印象中嘅區別好大呢？你哋有冇人有咩故事喺呢度發生過嘅？我就喜歡聽故事，把你們的故事留下，哈哈。朝早咧着短袖咧，仲係有少少凍嘅。依家到咗下晝咧，就熱到。OK。喺右手呢邊去咧就係培英啦。培英中學仲喺唔喺度啊？應該冇啦，係嘛？應該好似喺嗰度直去就係。好啦，唔行嗰邊啦。如果係下次啱先至上去嗰邊睇一睇。喺呢邊咧就沿住呢個
人工湖方向返去。呢條橋咧係叫咩橋嚟嘅？呢度應該唔係九曲橋係咪？應該七曲橋啊！睇下呢個指示牌，和平路遊客中心休閒親水平台歷史時間軸，咩嚟㗎？不知道是什麼呢？水啲乾晒啲水咯，係咪抽水喺嗰邊？哇！呢度又有一個牌坊喎，呢度。哇！老樹咖啡仲開緊喺呢度喎，10幾年前已經有㗎啦喎。哇塞！呢個咩平台咧？呢個整咗呢個平台喺度，佢依家可能放緊水啊！嗰邊係好似有個抽水機喺嗰度抽緊水，好似係咪準備要挖下呢個人工湖定係點樣？呢個牌坊又唔知幾時整嘅呢度。
啊！呢個擺賣嗰啲咩嚟嘅？呢啲以前好似都有係嘛？哇！呢啲古董喎。啊！台山市青少年活動中心。喺呢邊一直去咧，應該就係嗰個 building 嗰個13層，以前係賓館嗰間嘢咧，以前好有名，好似全台城咧係咪最高嘅？呢個建築好似依家荒廢咗定係點樣？下邊咁嘅款嘅，係啊，應該就係荒廢咗。你睇，爛成咁樣。
睇個樣咧，等緊拆㗎啦，應該。翻嚟呢度係南門路。OK， 頭先咧就喺呢度入去，跟住前邊個路口轉左就係通濟路啦。咁我頭先就喺嗰度入去啦，一直行過去啦。咁而家就 OK， 咁大概咧就係咁樣啦。呢一期嘅視頻，如果大家鍾意嘅話，我再拍多幾輯台城其他地區嘅視頻俾大家睇。歡迎大家點讚，如果你係鍾意呢期視頻嘅話，就咁先，拜拜。